我計劃買部車，計劃咗3年啦。當年，無論我點計，計點我論無，計無我論點，我都計唔掂。只要我一買部車，我就每個月倒欠3000蚊。我係諗過唔俾家用啊！嗰陣時，我同我阿媽講：我車你去買餸啦。唔係啊，我冇部車，我翻唔到工啊！我翻工嗰3年，我每日都諗緊呢個問題。咪最緊要各位，車唔單單淨係物質上嘅嘢，佢係代表咗自由啦。有部車，我就中意車，去海邊就海邊，去望下海洋，感受下嗰種自由。你搭巴士都可以去到海邊㗎，係咁，但係搭巴士去海邊就等於一個外星人嚟地球，唔係搭飛碟，係搭飛機咯，仲係搭經濟艙咯。咁佢係嚟到，但係唔係好外星人咯。UFO 啊，我都搭過啦，啲嘢都唔好食嘅，係咪先？咁你坐的士去海邊咯，坐的士都平過你公部車。我即係咁點啊？我去到海邊，佢走咗，我又同啲外星人逼翻去市區啊？你叫佢等你，都平過你公部車。即係我就喺度睇個海。個的士佬就睇住我睇海，咁同啲監躉放監有乜分別啊？靚仔睇海啊，好自由啊！